聽都幾可能，好似有嘅，唔可以比其實。睇下你有冇啲我睇唔出嘅嘢，你覺得我哋同埋輸啲乜嘢？歪啊！因為冇睇我都係我嘅諗法裏邊㗎啦，已經。想睇下有冇其他嘢諗。邊個助攻喎？有助攻喎。有啊有啊，都係佢有個情況都唔係問題，係問題萬就係好多單打咯，跟住之後咧，黑色33，全部都係冇組織過。其實唔使講，其實最主要問題就係我哋第一二次輸太多雙方台，同埋頭嗰兩次輸太多，所以都但後尾又可以話係人哋放手。某程度上可能係，但係你諗下我哋最多係輸過廿幾分，有係嘛？輸過廿幾分，跟住都追到10分定8分，係啊，追得好犀利嘅。但係去到呢個位，正就係問題所在。我始終都冇好個人好似嗰種咧，好嗰種咧。我話11咁嘅，我哋點去慶祝？都唔係話試到高喎，好似係啊，因為之前咧，我哋都係同樣情況試過好多次，即係咩情況咧？就係我哋咁樣 cap 翻上半場輸太多，輸唔係輸好多，即係譬如輸緊10分又好，15分又好，跟住想追翻上嚟咧，即係追到7、8分嘅時候，冇人急咧，跟住就再輸翻下啦。所以我叫佢哋唔好急冷靜，跟住咪可以追翻上嚟。到最後真係睇你問題同埋大師。好搏㗎啦，係咪你覺得？其實13號就13號啲陳冠希啊嘛。籃板自己入埋，黑色暫停。我唔記得揾添，而家再。咩啊？幾時啊？我有聽到話。
白色0號，白色0號，白色0號。咩嚟？0號叫咩名啊？冇 number 喎，叫咩名？咩啊？係啊係啊。哇哦！誒，有料。都係手部。幾驚角色點出嚟？會啦，唔驚佢。識㗎嘛？但係呢樣嗰樣咯。OK，先同樣嘅問題。好波啊，攻啊！good shot，好嘢魚！好波好波！我要死球手。喂，防守免咩板？要咩啊？係要你嘅，好波㗎！睇啊！喂，換得等我陣先。黃星寶，換人。開始唔需要防守咁樣話換場衝就得㗎。佢呢隊就係好似同有我嘅全版有面有睇。但係跳拼佢如果佢已經7個人跳拼唔過佢咧，唔係100%贏。睇你，不過都要睇你咩啊？睇佢自己。佢可以人喺度令到嗰啲轉黑色劍鋒3次。100下啦嗱，咁打，點會射法？